雖然係只不過個零兩個禮拜咁咧，佢哋係經歷咗好似我諗係人生嘅大半世咁咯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由好緊張啦，到克服咗個緊張啦，到舞台劇嘅一種最高難度，佢哋而家面對緊啦，就係要每晚都要重複做同一件事。咁呢個其實好難喎，即係因為你會冇咗個新鮮感啦。你會有好多嘢係咪 keep 到個穩定啦？因為舞台劇演員其實最難就係嗰個穩定性。咁我覺得佢哋都做得好好咯。咁而最犀利嘅就係佢哋仲係有啲位係一路進步緊咯。咁所以我好戥佢哋開心。當然體能上其實都係好大考驗啦。咁但係就好在佢哋都係比較年輕咯。咁所以都 OK 嘅，做得好好。今年我覺得係非常難忘，因為其實我好耐冇試過喺工作中度過我嘅生日，好開心啦，好大嘅禮物啦，同埋嗰日因為演咗2場，咁更加大嘅禮物，跟住然之後咁劇組都俾咗好多 surprise 我啦，就係我哋慶祝完一次，跟住然之後台上面又多一次，所以嗰日真係超 surprise， 好難忘，好感動，好開心咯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嗰日好難忘，因為咧我哋係做咗2場嘅，我哋第一次做2場嘅啫，即係我哋係第一次做晏晝場，然後再過多一陣，我哋本身以為中間有好多空檔時間啦，原來唔係咯，斬一晏晝過，然後我哋中間咧就慶咗一次呢年嘅生日啦，然後咧我哋第2場嘅完 show 之後，我哋再喺台上面慶祝多一次。啊，我記得其實你嗰日唔止慶祝咗2次嘅，因為你翻嚟之後咧，我記得你啲朋友定你屋企人啊，之後有再唱多2次殺歌，所以係總共慶祝咗4次。係啊，嗰日係慶祝咗4次生日嘅，食咗好多個蛋糕。冇錯，係啊，所以嗰日又話叫做攰，但係又其實又好似唔攰，因為好 hyper 咯嗰日。好開心㗎！你2場咧都有啲某啲位嘅情緒係特別係嗰日係啊，嗰日都喊咗2場，2場都有喊到，係唔同位嘅。係啊，可能因為生日正日咧有嗰啲叫咩啊特別嘅加持啦，即係個感覺個 feel 都特別濃郁，所以覺得好好睇咯。當然而家都好好睇咯。我哋成日話希望大個好似你咁靚，咁靚。同埋你啲 friend 啊，其實我哋已經大個啦，再大嗰啲啊，同埋你啲 friend 啊，係啊，佢啲 friend 好多 bestie，全部都好有氣質啊，真係好似佢咁樣㗎。佢哋送嗰啲花咧勁靚咯，每一個花咧都有特別嘅寓意㗎。2紮好大嘅花咧都係紅色同紫色嘅，寓意大紅大紫。每一次都要 warm up 咁樣㗎嘛，所以咁嗰啲遊戲對我哋嚟講就係一個熱身嘅一個運動咁樣咯。warm up 個腦同埋嗰個把聲啦。我哋暫時其實全部都係1場啫，一日。係得嗰日打風補場就做2場，其實做2場嗰日 OK 嘅，反而係調翻轉做完2場之後，第2日就真係好攰啊！即係我哋星期6做完2場，跟住星期日翻嚟做嗰場好攰咯。又唔太攰，因為我不停同自己講話以往睇好多舞台劇咧，好多人係真係每日2場咯。咁我哋第一日係咁，所以我都不停同自己講係得嘅。同埋佢哋即係啲大佬們成日話用埋佢啊嘛，咁我哋咪將嗰個攰就用埋佢咯，做到一半左右啦。而家嘅心情啊或者個狀態係點，我會用戰戰兢兢嚟形容啊，因為我哋每一場都依然會有好多唔同嘅起伏啦，即係有時可能鬆散啲，有時就又緊湊啲，咁呢個就好好睇我哋大家嗰日個狀態係點啊咁樣咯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就係 live 嘅 performance 嘅嘢咯，就係每日大家翻嚟個狀態都唔同，就會點樣都影響到個 show， 即係可能今日你個 energy 低啲喎，咁就大家睇下幫幫手啊，或者我今日個 energy 低啲啊，就大家幫幫我手啊咁樣咯。Overall 我會覺得越做越好玩咯，因為大家越嚟越熟件事啊。每次 show 前咧都會嗌個 show 噶嘛，其實每次大家就已經喺度數緊我哋今日係第幾場啦，已經剩低第幾場啦咁樣，跟住每次一講啲場數出嚟，大家都開始越嚟越有感覺咯。希望有 rerun 啦，同埋有 tour 啦，有通爽咯，通爽嗰個爽係啦。你實際上着咗幾多條啊？我實際上咧，其實係着咗3條嘅，咁就我自己嗰條啦，跟住之後服裝安排咗1條打底俾我啦，跟住再加嗰條棉褲，其實所以係實際係多過我平時出街着嘅褲嘅。